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期嘅節目。今日 Colin 帶大家過嚟中山港口睇一個樓盤，叫做上城南岸嘅，係今期賣夠比較恐怖嘅一個樓盤嚟嘅啦。呢個樓盤到底有咩賣點呢？首先第一係現樓帶裝修嘅，單價8字頭就可以上車啦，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家電，今個月仲送埋你產權車位嘅名額俾你嘅。首期只需新皮嘢就佢上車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過去樓盤睇下先。咁入嚟小區嘅一個園林啦，我哋入嚟呢，左手邊係一個水池嚟嘅，水會齊嘛，比較有意義嘅一個嘢嚟嘅。入嚟小區咧，佢睇到成個小區一個園林做個比較好舒適嘅啦。我哋企喺呢度咧，比較好扯風嘅啦，好舒服嘅。咁因為我哋每一棟係錯開建築嘅，比較有呢個樓間距咧比較好闊嘅一個建築嚟嘅啦。我哋呢個樓盤係23年年底開售嘅，而家今期賣剩低嘅係5棟個一個103方嘅一個戶型，而家剩低5棟呢度嘅，仲有我哋6棟啦，而家加推係6棟呢度係2梯2戶嘅一個戶型，係101方嘅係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。剩低嘅全部都係賣晒咗啦，而且咧呢個樓盤咧每棟樓下嘢係有不同主題嘅娛樂設施嚟嘅，比如我哋2棟啊3棟樓下係健身房啊瑜伽室啦，我哋5棟樓下咧係游泳池同咖啡廳同我哋游泳池嘅更衣室啦，6棟後面咧6棟樓下咧係同7棟樓下係一個老人家同我哋少兒仔嘅一個娛樂設施同健身器材啦。之前有好多人中意呢個樓盤嘅80方到89方一個戶型嘅，之前賣晒咗，但係據我哋了解內部消息嘅，到時有加推一啲貨出嚟嘅，到時中意嘅朋友佢到我哋私信我哋過嚟，我哋了解一個我哋詳情啦。然後呢5棟呢，我哋入去蘇羅部睇下先啦。而家我哋喺蘇羅部喺5棟樓下呢度嘅，我哋頭先講到5棟呢，只剩低我哋03戶型103方嘅一個戶型啦。而家只推嘅一個加推一個戶型咧係6棟呢邊嘅，有16層高層嘅一個戶型啦，喺2梯2可嘅，做咗101方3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。我哋過嚟區域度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嘅配套啦。我哋上城南岸喺區域度呢邊咧係黃色呢一排嘅。我哋行落嚟，我哋淺水橋呢邊咧有個港口市場嘅，係買餸呢邊全部都係呢度買嘅。再行前少少啲咧，係一個港口鎮嘅一個政府啦、行政服務中心，同我哋港口醫院、心急醫院都係呢度位置。再行前少少咧，係一個中心一個濕地公園啦，我哋體育公園喺呢度2個地方。再行落嚟少少咧，係有一個上城威柏一個廣場。同我哋同一個開發商上城集團嘅，我哋威柏呢廣場樓下咧有個中港巴士站嘅，係每日有20幾班左右嘅，早上7點半到夜晚9點鐘左右都有嘅。威柏廣場隔離咧有一間超市啦，仲有對面嘅係保利廣場啦。保利廣場係比較之前大家都知道嘅香港街坊，係比較舊嘅一個廣場啦。而家有一個新嘅廣場係萬明匯啦，萬明匯呢邊咧呢度嘅嘢比較平寧靜嘅啦。如果我哋坐高鐵嘅話，同樓盤上城南岸到中山北站呢個位置啊，4公里左右，揸車嘅話都係幾分鐘左右嘅。中山北站呢度咧，如果我哋放到香港咧，都可以直接到我哋廣州南站，再轉翻香港呢邊西九龍，到我哋全國各地都有高鐵站過屋企嘅。然後我哋如果自己揸車嘅話，我哋樓盤呢邊行來少少啲，港口高速口咧，距離我哋幾百米嘅，我哋
行呢度高速上到我哋廣州啦，南向我哋廣州，下我哋珠海啦。就係如果翻深圳嚟啊，佢行深圳通道到深圳呢度都係40分鐘左右，到香港都係1個半鐘左右嘅。而家我哋上去我哋用眼鏡睇下先啦。而家嚟到6棟樓下啦，入嚟呢邊係一個入戶大堂，入戶大堂呢邊好舒服嘅，有放啲沙發俾我哋坐嘅。再入嚟呢係我哋一個電梯嘅位置啦，我哋上去睇下先啦。我哋電梯口出嚟嘅係2個戶型，一樣大嘅。而家影嘅係101方3房嘅2廳2衛嘅戶型嚟嘅。入嚟呢邊咧係一個玄關嘅一個位置啦，就用咗一個房間喺呢度，到時做我哋長輩房啊，或者我哋客房都 OK 嘅。入嚟呢邊係南北通道一個客餐廳啦。廚房係呢個位置，廚房3件就包埋我哋廚具都係贈送俾你嘅。仲有我哋餐廳嘅位置啊，呢個窗台啊喺呢度嘅，但係一家人喺呢度4、5個人夠用嘅，比較細啲。但係入嚟出嚟我哋客廳啦，客廳係3.5米開光嘅一個客廳嚟嘅。就行出嚟呢係我哋露台嘅位置，露台呢係朝南嘅，嗱都係望向我哋園林啊，流金軌好闊嘅啦。再睇翻我哋房間啦，我哋房間入嚟呢邊嘅左手邊、右手邊隔一個房間嚟嘅，呢邊係一個主衛嘅位置，入嚟呢邊係一個兒童房啦。不過呢個房咧比較逼啲啦，到時佢做我哋兒童房或者我哋書房嘅位置。再入嚟我哋主人房位置啦，主人房做咗套間設計嘅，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不過呢個主人房咧都比較逼啲嘅，但係不過夠用嘅啦，比較我哋87方5棟呢邊嘅實用率咧佢低啲，但係不過呢邊係做咗2廳2戶嘅設計嘅原因嚟㗎。而家我哋過去5棟睇翻我哋87方一個戶型啦。嗱，而家睇嘅係5棟87方一個戶型啦，做咗4房2廳2衛嘅。不過5棟嘅87方呢個單位已經賣晒咗啦。後期會加推2棟同3棟同5棟87方一樣嘅戶型俾大家嘅。入嚟我哋要慢慢睇下先啦。入嚟咧呢邊咧右手邊係一個陽光房，記咗1半嘅面積嘅，到時做一個書房或者多功能房都 OK 嘅。我哋客餐廳咧呢個位置啊做咗南北通道嘅，比較舒服嘅。就係睇翻我哋廚房呢個位置啊。廚房咧呢邊咧廚房3件套都係贈送俾大家，包括我哋廚具啊睇到嘅都有嘅啦。再行出嚟咧，我哋客廳呢個位置好闊嘅啦。再行出我哋露台呢邊啊，露台呢邊好闊嘅啦，哇，好舒服。再睇翻我哋休息區啦，休息區咧行入嚟咧，左手邊係一個粉紅色主題嘅一個公主房，到時俾我哋兒童房都 OK 嘅。仲有我哋公會啦，公會呢邊做到比較闊嘅啦。再行前少少咧係我哋一個長輩房。長輩房嘅採光性非常好嘅，因為冇遮擋嘅嘛，呢個一面牆全部都係冇遮擋啊。再行入來咧係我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個做咗套間設計，仲有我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主人房呢邊放到1.8米嘅床放喺呢度，3邊落牆都冇問題嘅啦。點解呢個主人房好大嘅？因為開發商咧每個飄窗咧都幫我哋 book 咗之後，呢個樓盤嘅實用率咧就比較高嘅啦。今期嘅節目喺呢度結束啦。103方呢邊嘅單位咧，我哋而家有師傅喺呢度做嘢，我哋就唔拍啦。後期有中嘅朋友到佢同我 PM 我攞資料嘅，我哋公司咧仲有我哋專車接送大家從香港過嚟睇樓嘅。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